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OJ 工作室嘅 Minecraft 教學片。我係 Fishball，咁今日我想教大家如何下載模組啦。咁我今次想為大家介紹嘅模組就係 Too Many Items 啦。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實用，亦都係好多人用嘅模組嚟嘅。咁我就想教大家點樣下載佢啦，因為好多人都唔識啊。我就其實覺得 OK 容易啦，唔算係難。咁我就想向大家推薦一個論壇，咁呢個係 Minecraft HK，咁我哋入咗去之後咧，呢個係佢嘅主頁，然後喺搜索呢度打 Too Many Items，係啦，跟住咧你會見到好多唔同嘅版啦，咁我哋就揀一個你想要嘅啦。咁 Too Many Items 咧，佢會隨住 Minecraft 唔同嘅版本，即係佢會 update 啊嘛。咁呢個模組佢自己都會 update 嘅，即係會跟翻 Minecraft 嗰個版本最新版本。咁而家1.4.7係最新嘅，咁我哋 click 入去啦。跟住呢度有一堆簡介，咁其實咁呢度一碌落去有個叫下載嘅版，跟住呢度有一個 for Mark 1.4.6、4.7最新啦而家，咁咪有一個原版，有個韓化版，就係將佢翻譯咯，係啦，跟住你又撳直接下載或者呢個啦，作者支持，係咪啊？係啦，跟住 down 完之後咧，你會見到一個壓縮檔嚟嘅，咁我哋開咗佢。咧，咁裏面有一大堆嘢，唔使理，我哋 Ctrl A copy 晒佢先，跟住 Ctrl C copy 晒啦。跟住咧，你開始嗰度打 percent app data percent， 跟住有一個叫做 R 字頭嘅嘢，入咗去之後咧，有唔同嘅你嘅 file 啦，咁你要揀一個叫點 Minecraft， 跟住有個叫 bin， 跟住呢度有一啲你 Minecraft 嘅檔案，咁我哋揀一個純 Minecraft， 即係乜都冇，乜字都冇，就係 Minecraft。呢啲都係我方便記住嘅啫。咁我哋撳右 click， 開啟檔案，用一個壓縮檔嘅形式去開。開咗之後咧，裡面就係你嘅 Minecraft 壓縮檔嘅 file 啦。我唔知係咪啊？咁咧，你又將你啱啱 copy 嗰堆嘢、嗰堆字、呢堆嘢，所有 file 擺晒落去呢個 file 度，將呢個搬落呢度。咁我就搬咗啦，咁就唔使再試多次啦。咁原本其實有個大街 M 嘅 file 咧，需要我哋 delete 嘅，因為你唔 delete 係 download 使用唔到呢個模組。咁我 delete 咗啦，你唔 delete 係用唔到㗎。咁係大街 M 啊嚇，鏟咗佢啦。跟住其實大致上都 OK 㗎啦。咁唔識再算啦，幫你唔到我都黐。好啦，咁今日教學完畢啦，俾個 like 同訂閱我啦，拜。